今日講啲咩好呢？我每日都要拍一啲嘢，要講一啲嘢，又分享出去。今日4月1號，好辛苦咁樣呢，又捱咗1個月啦。3月份過去啦，呢個3月份呢，我哋都會山莊呢，好撚忙，喺原有嘅人員數量基礎上做咗幾倍嘅嘢，做咗成個月，好辛苦。主要係因為依家搞咗個活動啊，免費送黃鱔煲仔飯啊！凡係預訂食無花果浸雞呢，我就送一煲黃鱔煲仔飯，好多黃鱔嘅，足足有5碗飯。有時呢2、3個人嚟食呢，分分鐘要打包嘅。咁啊，由於呢個活動呢非常吸引啦，喺江門街呢係冇人咁做嘅，只有我哋都會山莊咁做嘅啫。所以呢，成個3月份都好火爆，做到自己都好攰。咁啊，有好多人話做乜唔請人啫？第一個好難請人，依家請親啲人呢做唔到嘢，尤其是啲後生嘅，玩1、2個月嘅錢之後佢就夠使㗎喇，佢就唔做㗎喇。第二個唔敢請人啊，你唔知啲活動到底得定係唔得，佢可以持續到幾耐？你請人容易啫喎，到時冇客嘅時候，你點出呢啲開支啊？唔通到時再炒人？你又炒唔落手，好矛盾啊！依家做生意呢，做餐飲呢，好矛盾。唔搞活動，唔搞特價，啲客又唔會嚟食飯。但係搞特價、搞活動，又驚做死你。如果請人，又等於揾嘅錢全部出晒糧，冇意思。所以好矛盾啊！各位做餐飲嘅朋友，你哋係咪都係咁矛盾啊？咁啊，自己先40幾歲，還有啲體力，衝得就衝啦，搏得就搏啦。好似咁樣再搏多幾年，我都頂唔順啦。過幾年之後就唔係我哋嘅世界啦，但係啲後生嘅世界啦。其實後生細仔嘅話呢，想揾錢好容易嘅啫，關鍵係佢哋想唔想揾，因為佢哋有非常強健嘅體魄，只要佢哋肯闖肯搏嘅，慢慢我哋啲老嘢就要退休噶啦。咁啊，最後喺呢度提一提大家，如果想過嚟食黃鱔煲仔飯嘅朋友，記得提前預訂啊！如果唔係呢，整黃鱔飯呢係要等噶吓，尤其是火爆嘅時候，分分鐘等半個鐘，一啲都唔出奇噶。所以記得提前預訂啊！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